Hello，大家嗱，11場賽事搭多場咧，日本嘅高月賞即係日本嘅2000堅尼啦嚇。咁啊，今日呢條片咧有兩匹有分頭嘅馬咧，推介俾大家嘅。另外啦，大家見到個標題啦，玩下亞運嘅啫，冇乜其他特別嘅。不過真係有少少過分喎。點解呢？今條片會同大家傾下嘅。另外啦，咁我尋日同埋前日咧就各上咗呢兩條片嘅。嗱，未睇嘅朋友咧，記住去睇啦。另外記住未訂咗頻道朋友，記住訂咗頻道。另外撳埋個鐘仔啊，咩追蹤啊，噼里啪啦啊，嚟緊我都會咧上一啲短片，關於一啲叫做策略上啊嚇，或者有啲咩有趣嘅分享，甚至乎有啲咩古惑馬咧，都會喺短片嗰度咧。之前都講下啲花生嘢啦嚇，咁啊大家見到標題啦，賀賢，我真係唔明，你8隻馬都冇隻俾黃寶嚟跑。嗱好啦，之前我當你可能啲馬未必即係姚本輝馬房係多放頭馬比較多啲，你賀賢就比較少啲啦嚇。好啦，你睇下今日8隻馬。嗰個飛來霸放頭嘅，盛世威風放頭嘅，嘉應奇兵放頭嘅，盛世威風你上次寧願俾潘頓輸過第4都唔俾黃寶嚟跑，我真係唔明點解喎。嗱，首先我唔係黃寶嚟 fans，亦都唔識佢嘅，無謂講説話。不過真係有時都睇唔過眼。你作為人哋師傅，8隻馬一隻都唔俾人哋，好啦，我當嗰啲機會馬搏殺啦，你唔敢俾佢搏啦。喂，嗰啲咩管之友啦，嗰啲咩王子啦，係咪？全部冷門嚟嘅。俾下個徒弟騎都唔得咩？我真係唔明佢做咩嘅喎。最好似黃寶嚟都有7隻坐騎，唔記得6隻定7隻啦嚇。其實咁樣為咩呢？嚇？定係嗱？我真係唔知個內裏原因啊。究竟呢個係師徒制度係馬會壓落嚟啊？佢哋係好唔想啊，因為嗱我自己咧都有馬主朋友嘅，我都會索料，不過我好少講呢啲嘢嘅嚇。我馬主朋友都講啊，喂，食飯嗰時，即係佢哋嗰啲賀賢嗰啲食飯嗰時冇問題嘅喎，影相搭破頭笑哈哈，完全唔覺得有問題嘅喎。咁樣你俾我嘅感覺，佢哋都有傾嘅，會唔會係即係根本就開頭有啲咩事啊 promise 咗啊，我馬房唔會俾馬你騎㗎啦，咁你自己出去揾食啦咁樣，因為嗱論騎功。我諗唔到賀賢點樣教阿黃寶嚟騎功咯，點都唔似啦，係咪先嚇？練馬亦都黃寶嚟又未到呢個年齡，咁點解會咁樣呢？我真係完全唔明。喂，你盛世威風飛來霸咁容易放頭，又交代咗嘅，俾個徒弟仔減下分去跑都好啊，係嘛？你咁樣咧，講真，你而家有朋友話賀賢咩唔啱呢？我覺得係好應該咁話喎，係嘛？8隻馬都唔俾隻人哋騎。係嘛？做人都唔識做啦，係咪先嚇？即係如果佢唔鋸，揾我講啦，係咪先？即係完全係唔啱啊，係嘛？8隻馬喎，有咩理由一隻都唔益個徒弟啊？嚇！我當你啲機會馬搏殺，唉，黃寶嚟我信唔過，或者有馬主話未必話俾黃寶嚟跑，喂，嗰啲冷門咪俾佢磨下咯，係咪先？最少人哋見到你賀賢會俾徒弟騎下馬先啦，嚇嗱。呢個好值得討論嘅嘢嚟嘅，大家有啲咩感覺呢？嚇？不妨講出嚟。其實因為好多朋友都有唔同嘅見解嘅。有啲覺得黃寶嚟可能啲有平日衰於練功咁啊嗱，有啲朋友咁講噶嚇。但係會唔會係咁呢？我又覺得機會都冇，點練功呢？係咪啊？馬都冇得出嘅，點練功呢？係咪先嚇？定係賀賢係要個見習生攞嚟操下馬咁樣呢？如果操馬嘅，喂，上面從化嗰啲操馬，唔知大家知唔知啊？上面操馬嗰啲唔係普通人嚟㗎，係嗰啲新加坡啊嗰啲退役騎師嚟嘅，有啲係好熟悉馬匹㗎，比起嗰啲見習生更加勁㗎嚇。所以咧根本就冇乜可能性嚇。你有乜理由？你如果唔係出呢手馬咧，都冇辦法入到嚟。你嗰啲飛來霸、盛世威風、嘉應奇兵全部放頭嘅，係嘛？我又相信嘉應奇兵雖然係潘明輝嗰啲即係嗰啲的係坐騎，俾人騎一兩盡應該都冇乜問題啊，係咪先嚇？唉，睇下日後係點啦。我估我之前條片都講過啦嚇，黃寶嚟想有運行，真係拜下告仔為師咧就最好。啊，有個朋友咧喺留言有講㗎，當年吳家俊啊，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咧？吳家俊臨尾咧都走咗去告東尼度咧，都有變化㗎。即係佢本身都笑佢騎功屎啊，或者咩？臨尾咧，阿告東尼教翻佢幾手咧，喂！真係變化得幾大嚇，所以咧呢啲真係有見及此趁早啦
8隻馬呢8隻馬都唔俾隻你騎，我真係唔明佢諗乜嘢啊！咁當然人哋馬房係人哋嘅家事，唔關我哋事，但我哋有眼睇，你又 post 出嚟，咁我梗有份講啦，係咪先嚇？好啦。講完八卦嘢嚇，未訂閱頻道朋友記住嚇，按住呢個步驟做訂閱頻道咁就可以啦。因為咧嚟緊咧，除咗長片之外咧，我亦都會上一啲短片嘅，咁就唔會遺漏咗。另外，賽日如果想收到我嘅免費資訊嘅話咧，好似側邊呢啲咁啦，咁大家知啦，有加嘅朋友咧一定知㗎。除咗熱門之外，我亦都會有冷門同大家分享。嗱，將我 WhatsApp 加落你哋嘅電話簿度，另外喺 WhatsApp 度 say 個 hello 或者 hello 啦，我覆咗你咧，咁就會加大家落個社群度啦。社群咧亦都會咧分享一啲攬膽啊，嚟緊我都會喺策局入面咧分享一啲冷門嘅配腳啦，甚至乎足智賽咧都會喺社群入面咧同大家分享噶。所以如果想收到資料，記住加 WhatsApp 落你嘅電話簿度，4個黑或者 hello 咧，咁我兩匹馬嘅，一匹叫有啲分頭啦，第二匹就10幾倍嘅。咁大家唔中意做膽咧，都可以作為冷腳，因為嗰場馬好多超級馬喺度。第一匹可以做馬膽嘅半冷馬。就正係第6場4班呢個咧1650米泥地盛世威風。嗱，呢個盛世威風咧，因為今次第一次全轉跑開草地啦，轉場地。咁咧佢就跑過一次泥地嘅，就嗰次係完全唔近跑第9啦，三個馬位。嗱，但係咧之前3月幾咧，呢隻盛世威風咧試過課泥閘咧，大家 kick 入去睇，贏條街嘅嚇。好啦，當你試閘都唔係啦，睇下佢個出腳輕鬆肯唔肯就狠嘅喎嚇。仲有咧盛世威風咧個媽咪嗰面咧嚇，咁啊偏向美國嘅，亦都好多啲仔仔女女咧係跑泥地，所以盛世威風咧就必定識跑泥地嚇。好啦，唔好講血統啦，但係問題大家睇下呢一場馬咧有冇啲咧真正快放馬喺度？好啦，我當你6號艾利奧係放頭嘅，跟住再數咧。午夜快車又唔係放頭喎，午夜快車係屬於嗰啲2、3位咬住步速去跑啦，跟住再數已經冇啦，所以咧呢隻盛世威風肯放，肯定係佢放，係嘛？除非佢唔放啫，係咪先嚇？即係除非嗰隻艾利奧呢排都唔係好神㗎，佢連續3仗跑泥地都冇乜前速咁。咁當然啦，呢啲馬隨時變身啲估唔到，但係如果計盛世威風嗱，最重要咧。盛世威風前嗰仗咧，班得嚟佢爺馬嗰仗咧1分21秒正，好快，龍奧凌羅追佢唔到。最好笑上一次咁當時佢放啦，因為豐功偉績嘛，我哋買係嘛？潘頓騎到第4係嘛？呢啲馬有咩理由唔俾阿黃寶嚟試下啊？呢隻馬咁急出轉場，趁熱打鐵嘅啫呢啲就打鐵趁熱，調翻轉打鐵趁熱嚇。仲有咧就應該換翻奧爾文好分頭啲咯嚇。嗱，潘頓好多馬都係㗎，一換咗其他人咧都幾有機會嚇。尤其是呢個盛世威風，如果唔會 keep 住呢個賠率嘅啦，我諗就都會落翻2格度咯嚇。呢隻推介俾大家，半冷心水。第2匹有10幾倍嘅，咁大家唔中意咧都我覺得值得拖嘅冷腳嚟嘅，就係第9場3班14米。嗱，呢場馬一睇，哇！隻首飾天空終於都出咯喎，即係都隔咗咁耐，終於都出啦嚇。咁好啦，另外啦，莫雷拉騎翻隻大眾福星又必定熱嘅啦。勢必3連捷嘅有形量亦都喺度。3隻咧都咁惡嘅惡耶喺度，係嘛嗱，我推介俾大家嘅就係9號嘅尊智神。呢個尊智神咧，其實咧就上季贏咗啦，跟住季初亦都贏咗仗，跟住上3班谷草1000米嗰場咧，其實都證明3班必定夠。但係之後嗰幾仗咧，神貨係冇乜問題嘅。沙圈亦都冇乜問題，但係隻馬咧，我見到佢落腳咧真係轉慢咗。如果大家不妨睇一睇，再加上呢隻馬嘅血統咧，唔可以再跑1200米，一定要真情咁滯。呢個尊智神咧，今次就會繼續用阿奧爾文啦。上一次咧，其實咧佢都叫跟得前嘅扶搖世勁嗰場但係嗰場馬咧就好明顯都唔啱追啦落腳真係慢。咁今次咧真情跑1400米咧，我覺得咧係幾好嘅機會嚟嘅。當然啦，佢嘅質素話挨唔挨到啲首飾天空有形量嗰啲質素咧唔知。不過咧今次有分頭嘅話咧，可以作為位置 Q 膽嘅呢隻尊智神，因為只要頭先我講嗰啲馬咧1、2隻失準咧，佢走入233甚至贏我都唔覺得佢即係有啲咩特別㗎。因為呢隻馬上季尾贏6月8號嗰場咧，其實贏嗰場好輕鬆。
跟住阿麥道朗初出135磅13倍冷門啦，完全係估唔到佢有咁嘅後勁，孭住135磅喺後面咁衝上嚟嚇，雖則個時間普通，但個姿勢咧係好吸引人嚇，即刻上3班都入位啦嚇，所以呢隻津智神咧唔會唔夠3班嘅，佢跟住根本就係路短咁滯，連續跑幾場1200嚇，今次首次真情1400米，我覺得呢隻咧絕對有爆冷嘅可能，推介呢隻冷門俾大家，祝大家咧就贏多啲。